哇！我去打佬喺邊？打邊度去啦？瞓啦，我知唔知啊？做咩咁乜嘢？你做啲乜嘢？做什麼你？反手覆崖，都是自己人。呀！我哋試過你先，啱啱偷罰聽落咧。對唔住。總之我哋咁樣先，再咁樣，咁樣就掂啦。我哋總之我哋嗌個會統一先啦。好，Let's go。你哋死人先可以保守自己嘛？你快手，我先啦，快手！搞咩？攞我有好耐喎。夫人死咗，死咗？係嘛？真係死咗？就諗住公啦！主公，啱啱夫人死咗啦！啱啱夫人去邊度啊？咩？係前面係嗰啲人殺緊，喺度大官嚟啦！都有血嘅。啱啱見到魏國嘅人，我點佢一下，揩少血。信我，好冇？去啦，咁早講。Oh my god！死咗！真係死咗啊！真係死咗！Oh no！拜！喺前面啊！我喺前面啊！阿快啲！你仲死？呢個天下終於係我魏國噶啦！你係啊，其實我係吳國噶，哈哈！呢個天下係我吳國噶啦。如果唔想香港社會變到三國咁混亂嘅話，就要好好遵守香港國安法。如果冇國家安全嘅話咧，就好似沙咁混亂，令到社會變得動盪。偷竊國家機密同埋泄露俾外國勢力咧，係會導致呢個國家受到威脅嘅。顛覆國家政權罪唔係講笑噶，如果觸犯咗，第日會好似三個咁勾結成群，世界大亂嘅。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好遵守國家安全啦。拜拜。